恭喜晒師傅，取上第5定第6本啊？呢個係第五本你嘅著作《面世》，咁就係講呢個廉政公署嘅一啲特別嘅故事。30年前嘅事發生，今日拎翻出嚟。我即刻頭先買咗10本啦，自己睇一本，儲一本，簽一本，其他咧送俾人珍藏下先得。多謝捧場，要咁做先得㗎啦。其實你都係我生命一部分喎，其中一部分啦，因為師傅桃李滿門啊，淨係徒弟都過千啊，影響到個人過萬添啊。唔敢想像，但係激氣嘅時候你唔知道，係都瞓你但係我好快失憶嘅，唔緊要。而家搞只係記得崔建邦叻仔，喂，千祈唔好咁講。頭先咧喺我哋即係傳媒訪問嘅時候咧，咁就話師傅就話好開心，第一次喺電視台嘅訪問同我一齊去咁樣。咁其實我一樣嘢想講好耐就係，我好多謝取常師傅你，即係多謝你當日即係教我由一個小孩子啦，令到我唔會誤入歧途啦，就學識咗打拳啦。第一次揾到人生嘅信心，亦都問呢個信心呢個強壯嘅勇敢嘅心臟咧，令到我之後面對